Hello everyone，今日我哋嚟做一個巴士挑戰啦嚇，規則係咁嘅。我哋會用文本嚟先，嚟分別抽巴士同嘅數字嘅，你抽200幾多，200幾多站，跟住再睇你搭幾多站嘅。OK，抽下，我哋要搭幾多個站啊 OK，開始。開始。唔好全部。OK，兩個站。我哋而家搭6B 去山頂醫院。第二生嘅。然之後我哋啱啱抽咗2個站嘅，就要去嘅點去加斯南馬路。我哋而家等車。上車。我哋而家上咗車，而家搭多1個站就到我哋，好重，你唔坐？我哋而家搭去咗乜鬼馬路？加斯蘭馬路。咁而家我哋就希望唔好搭到啲好遠嘅巴士。一陣見到。另外一格嚟啦，我哋要搭嗰格啦。我哋搭嗰格啦，要搭啦。喂，我諗咗一樣嘢，不如呢度6個啊嘛，我哋抽1、2、3、4、5、6搭邊 ？OK。我哋而家抽，我哋要抽，我哋一陣搭嘅巴士係幾多個站？1、2、3。希望唔好終點站。呢一個我哋搭第7個站，然之後我哋而家1、2、3、4、5、6啊，而家抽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第幾個？第4個，第4季嘅。H 第4個。啊 ，H 係咪第4個 ？H 啊，我哋而家喺呢度。我哋1、2、3、4、6、7呢度。我哋係呢度落車要再搭。係，再搭咪上啱明嗰度。其實我哋上啱我哋嗰個行過去就到嘅。係咯。求其特登嘥咗。係咯，我哋嘥錢嘥時間。幾時到邊？出咗好耐啊！仲有幾多站 ？Good morning。OK 啦。而家我哋抽我哋搭邊一個巴士 ？OK。會冇？我哋搭9個站。我哋要搭9個站。嘅。睇下呢度係咩？有咩巴士可以搭到咩？9。第2個係6B 啊，再抽過，再抽一次好又玩。再抽個。再抽一次。28先，係咯，搭28先，得順。喺度就唔使影啦。一站假羅路途經。我哋而家要搭去總站。有位。
幾個站？上總站。應該仲有3個吧？應該3個。下一站多美線馬路。Próximo paragem Jaguar。下一站回力。到回力，嗰度行去嗰度，睇下嗰度邊個巴士最快嚟，咪搭邊個。而家抽我哋要搭幾個站？唔好太多。兩個站。喺邊度啊？2個站，我哋搭29同埋10B。10B 去2站去南澳。29去2站去布拉士嗰度，10號 B，10號 B 嚟前面嗰度。Bro， 哦，前面嗰度佢話前面嗰度啊佢話前面嗰度。Bro。唔怕，有呢個大巴嚟。葡京斜對面。OK， 而家最尾一個第5個巴士，我哋打算搭 A.P. 去機場影心 airplane 出嚟。係影 airplane。Very good 啊！我哋而家行去巴士站度搭 A.P. 啊。OK。我哋到咗搭 A.P. 一個巴士站，我哋行咗大概10幾分鐘。買咗支飲。補充水分，一陣我哋中暑。就冇得為大家提供咁好有優質嘅，我要花個錢。係咪啊？係啊。10號 B 啊，我哋啱啱過巴士啊。Yes。呢個站超多巴士。係啊。好長。呢個站超多巴士。我哋而家呢個巴士要上橋，上橋就可以去到北安再到機場。Hello。咁我冇呢個。
哋而家嚟到機場，見到嘅 Air Macau，所以今日我就變咗到呢度。Bye。Thank you and make sure to subscribe and like. Bye bye.